各位網友大家好，今日是街拍廣州東山口二，今日要拍的是啟明路文初洋樓群。我上一集已經講到，在去年年尾廟前西街那裡新開了一些咖啡店、新派食店、潮流飲品店，突然之間將整個東山口大旺了，好多潮男潮女走過嚟影相打卡，使到東山口成為一個網紅的熱點。每到星期六、星期日的話咧，就是人頭湧湧，熱鬧非凡。東山呢笪地方開發了不過百年，建成以龜崗、新河浦、梅花村為核心的廣州市最大的西式別墅群，成為了華僑、富商、政要的聚居地。是藏於鬧市之中的東山洋樓最為有名，被稱之為廣州市最早的富人區，是極具歷史文化價值的建築群，在本地人的眼中是風味最濃郁的地段。而我今天拍攝的是啟明路社區。啟明路社區東是啟明大馬路，西是君益路，南到東華東路，北去到廟前西街。由這條馬路框住的洋房小區，我剛才由廟前西街轉入啟明大馬路，然後一路拍過嚟，沿路拍過嚟咧，就係睇下、欣賞下啟明大路馬路旁邊嗰啲文初紅磚洋樓。我呢個方向就係向東華東個方向行過去嘅。今日星期六，喺廟前西街行過嚟好多嗰啲潮男潮女，亦都走過嚟呢度去打相、影相打卡、參觀瀏覽。東山嗰啲紅磚小洋樓咧，係保存得相當之好嘅。點解？因為東山嗰啲洋樓大多數係有人住嘅，佢唔同西關大屋。如果你去到西關大屋，有很多大屋已經是很破敗，因為是沒有人住，丟空了，長期缺乏修葺，所以使到西關大屋呢就是比較破敗一點。而東山洋樓呢保存得是相當之好的。等間我們就會走進去右手邊的啟明路社區，咁你就知道好多洋樓係真係有人住嘅。啟明路社區包含咗啟明大馬路、一馬路、二馬路、三馬路、四馬路、環馬路。我哋而家向二馬路嘅方向行過去，啟明二馬路，啟明二馬路，我哋睇下右手邊，係一棟鐵閘閘住嘅，就分隔開小區同埋馬路嗰度。喺晚黑，鐵閘就會關埋，就免得一啲閒人進入個社區嗰度。馬路邊停咗好多小車，亦都證明呢個社區係住滿咗人嘅。對面呢棟別墅係秦穆嘅故居，大作家秦穆。秦穆喺1950年到1966年期間喺呢度居住嘅。秦穆故居而家係有人住，係唔開放俾
遊客入去參觀。咁我就首先沿住啟明二馬路一直行落去，沿途欣賞下紅磚洋房。東山洋樓咧喺傳統嘅嶺南大屋嘅基礎上，糅合咗西洋嘅風格，前庭後院，紅磚清水外牆，佢嘅形成與城西嘅西關大屋嘅騎樓同埋竹筒屋嘅風格迥異，係有所不同嘅。看來很多遊客走進來啟明路社區這裡參觀這裡的舊建築群，這些舊建築群不便宜的，一棟別墅拿賣都過千萬，有些甚至乎開價一億，就是這樣說啦，它已經是一種古董級別的文物建築來的了，應該這樣說是很貴的。在這一帶新開張了一些咖啡店啦、買手店啦、展覽空間啦、潮流服飾店啦，同埋一啲飾物店啦，咁為呢一片民國嘅建築群咧，添加咗一啲潮流嘅氣息，亦吸引咗好多年青人過嚟呢度逛街、休閒、打卡、影相。東山口使到我想起了恩寧路西關那邊的永慶坊。坦白說，我不是太過喜歡永慶坊，為什麼？因為它是就是太過商業化，亦都太過點講咧？佢係太過嗰啲後期新嗰啲嘢，嗰啲建築加咗入去，佢缺乏咗一啲古朴嘅味道。有少少係假文物，佢同東山口唔同。我而家行入呢間咧，就係一間潮流嘅服飾店。是在一間洋房裡面的，它的花園呢有個魚池，魚池種了一些有個佛像佛頭在裡面，顯得很古朴，很有味道，很清新。那我相信以後的話呢，會越來越多這些這樣的商家會入住啟明路小區，將他們那些特色的產品和古朴的建築融合在一起的時候的話，形成了一個很好的旅遊點。那我說回剛才我為什麼不喜歡永慶坊，永慶坊是太多新嘢加咗入去，佢唔係將一啲舊嘅街區係去活化，純粹係打造成一種好似純粹商業化嘅旅遊點，太過商業。太多，或者咁講嘅太多新嘢，或者叫做太多假嘢。咁我係對呢個啟明路社區係
在將來是有些期望入邊嘅。咁你睇到啦，佢而家啲建築啊、啲洋樓啊係好古舊啦。咁如果一啲特色嘅店鋪進駐咗入去，同佢產生一種化學效應或者係化學反應嘅時候嘅話咧，係一個好即係古朴得嚟又有潮流氣息嘅一個好好嘅鋪點咯。咁當然啦，就係咁啊，希望佢能夠嗰啲小區入邊嗰啲鐵閘啊可以打開啦，唔好咁乜嘢啦。咁我而家就跟住，我哋就跟住個鏡頭欣賞下啟明路社區嗰種東山小洋房嗰種古朴嘅味道。咁我哋一路行，咁亦都一路去欣賞。喺行嘅過程之中嘅話，亦都可以開始睇得到一啲好特色嘅店鋪，有服飾店啦，甚至乎有個雪糕賣雪糕嘅小士多啦，當然去買一啲係一啲 DIY 雪糕，我應該咁講，俾啲遊客啦。有很多僆妹在這裡真的拍照打卡，很多遊人過來參觀。其實是廟前西街是大旺了東山口之後的話，它向七中的方向呢也都是很多很多年輕仔年輕女過去拍照打卡的，但是在七中那邊轉過恤孤院路或者培正路那邊那些我覺得那裡的古建築沒那麼密集，反而沒有啟明路這裡那麼有特色咯。他們就是很多年輕人是背後給一部紅色的牆或者黃色的牆就拍照這樣，但是如果從一種即建築這樣去欣賞的話，就是我覺得是啟明路好咯。這裡有一間，依家賣乜嘢我唔知，依家賣乜嘢？我前面一間，我上過去嘅呢間呢棟樓，佢門口擺住一樓，我唔記得咗係乜嘢。二樓咧就賣一啲女性嘅飾物嘅，咁三樓咧就係雕空嘅，四樓咧就係一個佢個老細一個點講啊？一個音響發燒友啦。咁喺上邊開咗一間酒吧啦，擺咗好多爵士嘅黑膠唱片啦，咁就一啲舊嘅收音機啦，一啲舊物啦咁嘅樣。咁我同佢嘅員工聽講過，咁我同佢講笑咁講，我話你咁嘅經營模式嘅話，你到底係為興趣咧，定係為賺錢咧咁嘅樣？咁個員工都話，他老闆的話呢都不是志在賺錢的，這樣他的黑膠都沒有地方擺落，這樣我看他，我瀏覽過他的黑膠啦，都是一些二手的黑膠擺出來的話，怎麼說呢，你說志在買的黑膠就很難的了，就是只不過呢就是姜太公釣魚原者上勾，你要的話就要，不要的話就算數。我相信他的黑膠也賣，即使是二手黑膠的話也都賣得不便宜，咁就係幾得意嘅，係幾得意嘅，純粹一種即係自在自娛自娛自樂咯，亦都唔係自在喺度做生意咯，或者係同啲朋友一個聚腳點，大概就係咁樣嘅咯。咁呢度係啟明橫馬路，咁亦都睇到呢條馬路入邊對住鏡頭對面嗰個建築嘅話，亦都好有特色啦，有好多靚女喺度影相打卡啦。呢度行出去嘅話，就係廟前西街啦。其實廟啟明社區嘅話，嗰啲東山小洋房咧，就不嬲就好有名噶啦。不過咧，就喺以前個年代咧，就一直都唔受到重視，咁亦都唔識得點樣樣將呢啲舊嘅洋房啊，或者社區啊，點樣去活化咁
咁而家咧個社會咧就係可能網絡時代啦，咁咧就更加使到更加多人識得認識到呢啲咁樣嘅古建築啦、社區啦，咁亦都多咗人識得去欣賞同埋去珍惜呢啲咁樣嘅古洋樓咁其實喺東山嘅小洋樓入邊咧，除咗係啟明路社區之外嘅話咧，仲有一笪地方係非常之好嘅，就係、是、新河圃啦。但係新河圃嗰邊咧就係、是、有少少偏啊，佢同埋咧佢係喺達道路同埋東山之間嘅交界，咁附近又有軍區，咁所以咧就唔會比較冷清好多，比較冷清好多，咁就會少人去。尤其向達道路嗰個方向啊，去軍區靠近軍區嗰邊咧，就真係係嗰啲小洋房係相當之漂亮嘅。咁反而話梅花村嗰度，梅花村我前嗰排去過嘅。咁梅花村嗰度嗰啲剩低嗰啲民初嗰啲建築咧，就俾人拆到七七八八啊，剩得真係唔少嘅。你話好似喺啟明路社區嘅話，咁密集。咁多保存得咁好，亦都係咁新淨嘅文初建築嘅話，真係係好難能可貴。啟明路社區嘅話，我細個返學放學嘅話，都經常會經過呢度噶。咁當然啦，嗰陣時比較識欣賞呢啲咁樣嘅古建築啊，咁都唔覺得係有咩特別啦。咁我記得我讀小學嗰陣時候咧，有一個同學嘅話咧，就佢阿爺咧就係嗰啲共產黨以前嗰啲，即係唔可以講話高級將領啦，係一啲幹部啊，一啲中級將領啦。咁佢曾經帶過我喺中山一路嗰邊有個呢啲。紅磚嗰啲小洋房嘅，咁我有陣時中午食完飯嘅話咧，就會過去佢屋企玩。咁我入去嗰間小洋房咧，就係、是、有木地板嚟嘅，咁都好舒適，好奇離嘅。咁佢有個小花園，咁佢由於佢阿爺以前係一啲。軍隊嘅幹部啊，咁所以咧，佢嘅聽佢講咧，嗰個花園咧就係、是、有士兵喺度站崗嘅。咁當然我去嗰陣時就已經冇啦，佢阿爺就已經過咗身啦。呀，呢度啟明四馬路，咁我哋拍完啟明四馬路嘅話，應該就係拍完噶啦。咁我哋跟住個鏡頭一直去睇下啲舊建築，咁一路行我就。一路睇，我哋一路吹水啦。咁你睇得到啦，個社區話呢啲鐵閘係啱啱新加落去嘅，以前係冇嘅。咁可能基於一個治安嘅需要咧，咁樣就你睇到啦，馬路又停咗好多居民嗰啲車啦。咁嗰啲洋房係基本上都係住緊嘅。好，講翻嗰樣嘢先，就係話佢居住喺入邊居住嘅話咧，就係、是。個環境都 OK 嘅，咁但係屋入邊嘅間隔嘅話，同埋而家啲屋嗰啲間隔就肯定有啲唔同啦。咁窗嘅話就可能冇咁，即係采光嗰度咧就可能冇而家新式嗰啲屋咁好咯。咁但係係舒服嘅，係舒服嘅。咁而且係即係而且個地段咧就係好清幽啦。咁你睇下而家呢度啟明社區嘅話。而家係呢排旺咗，多咗遊人行入嚟啫。其實個成個社區都係一個好清幽、好安靜嘅社區嚟嘅。其實呢個社區嘅話，我行緊個時候嘅話，都算點講呢？都而家住緊啲居民，可以睇得出係比較平民化一啲啦，係好似一啲普通嘅市民咯。呢度呢個呢度已經四樓嘅話，已
應該係一啲做服裝嘅商業用途啦，大家可以睇到啦。咁我相信啲商家嘅話係逐漸咁樣慢慢滲入入嚟嘅，咁可能會有一啲服裝工作室啊、展覽室啊，買一啲自家品牌嘅服飾啊咁樣樣，咁使到成個東山口嘅話就唔好太過商業化啦，或者係太過銅臭味啦。咁呢樣嘢係我頭先所講，我係唔係好中意永慶坊嗰個地方就咁樣啦。永慶坊嗰度就係太過商業化，係即係古舊建築同埋商業混合嘅比例係唔啱，唔知咁講啱嘅對唔對啊？係唔啱啊！即係好似乎係有啲商業味嗰度太重咗啲啦。啲古舊味咧就係唔足夠咯，應該咁講咯。咁啊，啟明路社區呢度嗰啲紅磚屋嘅話咧，就我諗啊，間間都掛住啲文保牌噶啦啊！如果呢啲紅磚屋嘅話，有自己嘅適當嘅擺設同埋裝潢嘅時候嘅話咧，我相信係一個好唔錯嘅居住環境嚟嘅。我哋而家行到出去，好啦，四馬路行完啦，咁呢個啟明馬路嘅社區嘅話就到此為止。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